兩位咁多種疾病裏邊，你最唔想咩疾病？梗係咩病都唔想啦。不過咧最唔想咧就係咳啦，因為一咳咧好似個個咧都驚咗你咁啊。係啊，同埋咳得犀利嘅話，連瞓覺都咳㗎。咳啊，可大可小啊，而且有好多迷思啊。不如我哋今日請嚟咧註冊中醫師葉振華中醫師同我哋講解一下。葉醫師你好啊，歡迎你葉醫師，你請就好。葉醫師，中醫點睇咳嗽咧？中醫我哋睇咳嗽咧，主要都係肺部受影響居多，但係肺部咧係我哋較為嬌嫩嘅部位，咁所以一受刺激咧就會出現咳嗽噶啦。咁葉醫師啊，其實咧咳有冇分唔同嘅成因嘅咧？有啊，咳嗽咧我哋通常會分為兩種成因嘅，第一個就係外因啦，就係受外邪嘅影響，我哋所講嘅風寒暑濕燥火，呢啲我哋叫六淫。只要傷到個肺嘅話咧，個肺受刺激就會出現咳嗽噶啦。而第二種咧就係內因，內因咧我哋有分係因為身體內臟嘅虛弱，又或者長期病患啦，又或者係因為受七情影響，七情即係我哋嘅情緒啦，影響到我哋身體裏邊唔平衡就會出現咳嗽噶啦。哦，譬如佢失戀咁啦，咁啊會咳噶咯。真係好唔開心啊！咁啊咳係咪咁啊？係啊，當個人嘅情緒咧一係維持得耐啦，或者過度激動啦，都會出現呢啲嘅情況嘅。哦，原來係咁，但係咧，我有聽人講，有時可能冬天咧會比夏天容易咳嘅喎，係咪嘅咧？又點解咧？呢個係嘅，因為咧我哋講冬天就偏凍啦，咁就容易出現寒呢個狀況。寒主收引，咁收引我哋一個肺一受到刺激嘅話咧，就收引咧就會容易出現咳啦。咁相對於夏天咧係較為熱啲啦，熱嘅病咧我哋係會有好多種唔同嘅症狀嘅，而呢啲嘅症狀咧要去到較為深嘅病情咧，先開始會出現咳嗽。咁所以一凍佢就會咳，而熱病嘅話咧會較為遲少少先出現。邊個會好得快啲啊？冬天你話佢病得淺又會咳啊嘛，係咪佢會好得快啲咧？呢個又未必，因為冬天嘅狀況咧係維持住耐都係凍嘅。咁只要你一受到刺激，維持住喺嗰個狀態都係凍嘅話，就會一路都咳嗽啦。我要請教下啦，點解啲長者或者小朋友特別容易咳嘅咧？呢個要講到我哋中醫咧有講過一種叫衛氣，保衛個衛就好似我哋個人有一個防護網咁樣。係嘅。咁當你個防護網越強，受外邊嘅侵襲咧個防禦力就越高。咁老人家同小朋友咧，佢哋嘅衛氣都較為弱啲，所以特別容易受到外來嘅刺激，咁所以就會出現咳嗽啦。但係有啲時候聽咧，有啲朋友咧有8日咳啊，有9咳呢個情況咧，點解咳極咧都唔斷尾嘅咧？因為咧呢個咳嗽咧時間如果耐咗或者深咗嘅話咧，好容易傷咗我哋個肺。咁傷咗個肺之後，我哋肺氣虛又會持續咳，或者氣管敏感都會出現咳嗽。呢個要佢自己去好轉嘅話咧，係較為難啲嘅。咁長時間咁樣咳落去咧，對身體有冇啲咩不良影響㗎？咁首先咳得耐，我哋都容易聲沙啦。咁除咗咁樣之外，其實亦都反映咗我哋頭先所講嗰個胃氣長期喺一個虛弱嘅狀態。咁喺虛弱嘅狀態嘅時候，就會更加容易出現一啲較為嚴重嘅病或者感染啦。我啊成日聽嘢咧，我哋喺坊間裏邊好多迷思啊，不如考下大家先嚇。係。想問下兩位，如果咳嘅時候咧，食唔食得水果咧？食得，可以食雪梨㗎嘛，可以潤啊嘛。哦，係啊。天佑哥，應該唔得嘅，但係咧又有啲人話咧食啲蘋果咧潤下喉潤肺都喎。阿葉醫師，佢又話食嗰樣又話得，佢又話唔得又得，咁點咧？其實咧呢個咧較為複雜嘅問題嚟嘅，我哋先要將咳分類型，咁我輕輕簡單地講一講啦。先講講寒咳，寒咳係啲咩咧？例如你飲完凍嘢啊，吹到凍風啊，夜晚黑咳多，或者啲痰係較為白色嘅，呢個我哋歸類為寒咳。咁寒咳咧，其實就唔可以食寒涼嘅生果嘅，咁例如梨啊、火龍果啊、西瓜呢啲，食咗會更加咳得犀利嘅。即係你以為佢潤喉，但係原來寒咳係唔食得。冇錯啦。咁而第二種熱咳咧，就係有喉嚨痛啦、黃痰啦、日頭咳多啦呢啲嘅現象嘅。咁呢啲嘅情況之下咧，就較為不適合食一啲燥熱嘅生果啦，例如芒果、菠蘿、榴蓮。係啦。咁但係頭先秀儀講咗有個清潤嘅生果梨，咁呢個咧如果係出現燥咳嘅狀況之下咧，係可以食嘅梨啦、枇杷啦，同埋無花果咧都有個清潤嘅功效，對於燥咳係有幫助嘅。哦，所以一定要知道自己係咩咳，係啦，唔可以亂咁食。冇錯。又想請教啊，有啲話食鱷魚肉啊、燉橙啊都可以嘅，掂唔掂咧又？係啊，可以嘅應該。燉橙我聽過，你食過未？哇，應該個味道有啲難接受。我未食過，不過我覺得得嘅。鱷魚肉咧都
都未食過，不過我都覺得得。屌咁叻嘅聽都聽過啊，得唔得啊兩隻？其實兩個咧都有一定功效嘅。先講講鱷魚肉啦。係鱷魚肉咧本身有一個補身嘅功效，亦都有少量補肺嘅功效啦。咁但係佢係屬於一個補嘅功效。咁所以佢對好益性嘅，補益性嘅，佢對預防咳嗽咧係有一定嘅功效。係。咁而佢對於一啲虛嘅咳嗽咧都會有功效，但係對於其他真係咳緊嘅病嘅狀況下咧，佢就唔係止咳用㗎啦。即係唔係一個治療性嘅，冇錯啦，預防性又好啲咁樣。預防嘅。燉橙得咯啩？啲人話咳緊咳到嘔啊！我食個燉橙冇事冇事，對啦。係啦，橙本身係咩咧？橙我哋本身講係入肺經嘅，咁佢有清潤嘅功效。咁對於一啲熱咳、燥咳咧係會有幫助嘅。係。咁但係點解我哋要燉咗佢咧？就係因為其實橙咧本身有偏寒性少少，我哋經過燉嘅呢個過程嘅呢個製作咧，令到佢嘅寒氣退咗。咁於是我哋用佢嘅時候能夠做到清潤肺部、化痰嘅功效咧，所以對於寒咳都會有一定功效嘅。咁但係其實葉醫師中醫嘅角度咧係點樣醫治咳嗽嘅咧？頭先我哋講咗咁多種咳啦，所以咳最緊要第一樣嘢就係要分型。分辨咗佢嘅類型之後，就相對用翻啱嘅藥材或者食療咧，個功效先會出到嚟嘅。咁啊難應對喎，邊度識咁多嘢啊？係唔係啊？咁如果咧真係成日咳嘅話，可能有啲穴位可以幫到我哋咧，係咪㗎？冇錯啦，有啲百搭嘅穴位咧，醫咳咧係能夠自身開始去調節呢一樣嘢嘅。天佑哥，我做示範啦。好，介紹3個穴位俾大家。第一個穴就叫魚際穴，咁咧係喺我哋嘅手指公下邊嘅掌關節嘅中間點。阿天佑隻手好啦，就有紅同白肉之間嘅呢條線嘅呢一個位。紅白肉啊，點樣分啊？原來有條界線㗎個掌心係紅啲㗎。係啦，好清楚㗎。男仔會清楚啲。哦，係啦，咁其實就只係一個側面啫。咁呢一個穴位按落去，只需要按到有冤嘅感覺，有啦，有少少。咁就已經開始有呢個止咳嘅功效㗎啦。按幾耐啊？要3分鐘到已經可以㗎啦。請教一下，我使唔使搽嘢驚捽到甩皮喎？嗱，因為我哋按壓穴位咧係按壓，咁所以其實咧同皮膚咧係冇摩擦嘅，咁所以咧係唔需要搽按壓任何潤滑嘅都得。係啦，唔係捽佢，係按壓落去。係咪按到酸軟嘅感覺就收手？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其實個穴位係我哋出力係向下嘅，向下。係啦，向下嘅。痛唔痛啊？有少少冤嘅。即係有事啊？係啦。啊 OK 啦。第二個穴位咧？係啦，第二個穴位叫太淵穴。咁我哋嘅手掌心腕環紋近呢個骨嘅位置，我哋摸到我哋嘅脈搏嘅，呢個叫太淵穴。呢個穴位對於一啲嘅喉嚨痛嘅咳嗽咧係好有功效嘅。哦，一路都係按到去冤為止。冤，但係由於呢個穴位咧下邊就係脈搏，唔需要好大力嘅，輕輕力按壓咧已經有冤嘅感覺㗎啦。好，跟住咧係啦，第3個穴位叫列缺穴，就係我哋交叉我哋嘅手。隻手指喺我哋呢條骨手指公嘅呢一條筋嘅呢一度按壓，呢個咧有宣肺平喘嘅功效。枕過耐咧，除咗冤冤痛痛嘅感覺之外咧，因為你牽涉到個肺氣嘅感覺，會唔會有道氣咁扯上嚟，或者一下咁嗰啲叫乜嘢㗎？呢個就去到較為誇張啲嘅感覺，但係如果我哋講得氣，即係個穴位受到刺激嘅話咧，可以好快地做到止咳嘅功效嘅。哦，咁我哋記住呢3個穴位先啊，自己翻去可以。如果係咳緊，就要常按啦。即係得閒啊，整下佢，得閒整下佢。穴位咧其實係有自動調節嘅作用嘅，咁所以喺有事冇事嘅時候按壓咧都可以做到補益嘅效果。哦，有冇啲湯水幫到手嘅咧？有嘅，嗱，我介紹翻2個預防嘅湯水俾大家。預防你唔係教我哋止咳咩？預防，因為頭先講咗咁多種咳咧，都較為複雜嘅。咁如果辨別得唔好咧，用錯咗方向咧，個病情反而更加嚴重。但係如果而家呢啲湯水咧，喺日常生活當中冇事冇幹嘅時候去飲咧，都有呢個補益嘅功效嘅。哦，好係啦，咁先教一種滋潤嘅湯水俾大家。係。咁呢個滋潤嘅湯水有玉竹啦、陳皮、蜜棗、百合同埋2片山薑。咁呢一個湯咧，最好咧就加多1個蘋果落去，咁有一個清潤嘅功效咧，就更加強烈啦。仲使唔使加肉咧？可以加豬肉落去一齊煲嘅，
咁啊，但係如果食素食嘅人咧，就可以淨咁煲呢個當水飲，亦都有功效。請教下，用蘋果市面上琳琅滿目咁多唔同款嘅蘋果，有啲咁大隻嘅蘋果，哇，係咯，佢咁有錢成日買啲咁大隻嘅，咁得唔得咧又？其實傳統我哋中式紅色嗰啲蛇果咧嘅效果係會好啲嘅，因為較為中性同埋四季都有。係。而現代多咗好多唔同嘅蘋果咧，可能通過其他嘅接枝法啊，或者基因嘅改造啦，咁都會有可能有其他嘅屬性落咗去。咁所以傳統嘅蘋果咧較為中性啲。係點樣煲法？其實個湯加埋材料落去煲，大概1個鐘就已經可以飲用噶啦。哦，咁係咪任何人都可以飲用先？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清潤嘅湯水。咁湯水咧當然可以任何人都飲得啦。不過如果有腎病嘅病人咧，就盡量飲少啲水，或者跟翻醫生嘅指引去做啦。好，呢一款係啦。另外嗰款咧？另外嗰款咧就專為一啲燥熱啊、黃痰啊，容易出現呢啲狀況嘅人去飲用嘅。呢個有啲指向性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因為有北杏啦、川貝啦、黨參啦，都係山姜嘅。咁呢個功效咧能夠令到一啲嘅黃痰，佢哋能夠化解得到嘅。哦，多唔多飲得啊？呢個唔使好多量，因為你化咗之後就唔好再飲咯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會過量咗，或者會偏涼啦。哦，偏涼啊會。係啦哇咁要小心啲喎，唔好你小心飲過啲飲啊，係啊。好。EB 咁其實咧去到最後咧，會唔會有啲 tips 咧可以教下觀眾咧？日常我哋點樣去預防咳嗽咧？其實咳嗽啦，我哋講咗，我哋個肺係一個好嬌嫩嘅臟腑，咁所以其實任何嘅刺激，無論寒啦、熱啦，都會令到佢有咳嗽嘅情況出現。咁我哋最好嘅就梗係喺日常生活當中偏向於中性，偏性嘅嘢盡量少啲，即係例如煎炸熱氣嘢又食少啲，生冷寒涼嘢都食少啲。咁我哋保持住中性嘅話咧，個肺就冇咁容易受刺激。啲人會話咁即係咩都唔使食啦，又唔飲得炸嘢又唔得，嘢又唔飲得呢樣嗰樣又唔得，係啊即係好多都係咁樣答我哋。尤其是而家春天啦，春溫啊嘛，好勁啊嘛，咁大家都話我炸嘢又唔食得，凍嘢又唔飲得，咁食乜嘢啊？我應該點答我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平日咧係應該食多啲蒸啊、烚啊、煮啊呢啲用水慢煮嘅食物。咁其實佢嘅偏性咧係會較為中性啲嘅。咁有咩味道啊？咁我又應該點？好食喎，好似。係啊。如果話味道方面嘅話咧，其實可以用多一啲嘅豐富啲嘅材料啦，豬、牛、羊、雞都平均去食嘅話咧，係其實都可以好豐富嘅。仲有呢個烹調方式要處理得好，係啦，呢個最緊要啊！聽唔聽到啊，天佑哥？同埋多做運動啦，係咪醫生啲？做運動能夠補嗰個肺氣都會有幫助嘅。哦，大力跑步好唔好啊？出飆飆晒汗咁係啊樣跑。其實如果喺呢個養生嘅角度嚟講咧，太大汗或者個心跳太過犀利嘅話咧，都唔算係養生嘅。哦，即係反而係慢跑咁樣係 OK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知好多嘢啦，多謝晒EBC啊！提醒各位觀眾，如果有明白嘅，記得請教註冊中醫師。